喂，何生啊，好明顯你嗰個會計錯數啦，我批嗰項嗰個唔係咁嘅數嚟嘅，你可唔可以叫佢計清楚啲啊？仲有你啊，我明明俾筆數你係為咗要你管下邊啲人，乜唔係你俾翻個問題我，你可唔可以管好佢啊？喂，聽講好寂寞喎。佢已經單身咗6年啦，我又高又靚仔，最緊要我又有錢喎，咁點解我未揾到女朋友㗎？收入有幾高啊？ 1個億未夠咁你身高有幾高？ 2米，係唔錯咩？咁點解呢個條件下更加冇人揾我嘅？食嘢先啦，嗱，食 pizza 啦，咁好食嘅，呢啲嘢我都食過晒啦。咁呢一個你有食過未啊？哇！呢個 pizza 有條連你出嚟啦，你再咬我，將個 pizza 爆晒出嚟啊！好似你喺個海度游水咁啊！唔得，我一定要再過嚟食個。呢個 pizza 雙層嘅，你睇下一剪開仲啲爆漿芝士啊！呢個 pizza 咁特別嘅，我哋都未見過嘅。小朋友先選擇，全部都係我嘅。要話俾佢聽，其實食。喂，仲有啲男人。